Hello，喺度歡迎各位嘉賓同埋新聞界朋友咧，今日出席無線音樂電影《愛情來的時候》嘅首映禮啊！大家好，喺度歡迎大家啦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premiere ceremony for TVB music movie A Times of Love。我哋非常之榮幸咧，為大家今日擔任司儀嘅，我係朱凱婷，而我嘅拍檔咧就係陸浩明。係啦 ，Heidi 啊，即係今日我哋嚟到呢個嘅首映禮，非常之開心啦。同埋我想話俾你聽咧，今年嘅情人節咧，同往年咧可以話好唔同㗎。因為今年嘅2月14，即係西方嘅情人節咧，正亦都係咧農曆嘅正月15啦，即係中國嘅元宵佳節啦。所以 TVB 咧就特別咧用呢個嘅 Season of Love 啦，愛的季節作為主題啦，炮製一連串咧用愛情做主題嘅節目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度過一個非常之浪漫嘅情人節啦。而且今次 TVB 咧更加好特別啦。衝出香港，可以話係破天荒咧，同亞洲各地嘅電視台啦，同埋經紀人公司合作啊。當中包括咗有韓國嘅 KBSN， 仲有環亞傳媒集團、日本吉本興業、馬來西亞嘅 Astro、新加坡嘅 StarHub 攜手一齊合作㗎。係啦，今次 Heidi 咧，其實咧我哋呢個音樂電影咧好特別啦，就請嚟亞洲地區咧一眾嘅人氣歌手啦，同埋藝人一齊合作啦，拍攝4出以 A Times of Love 嘅愛情來的時候為主題啦。咁希望咧可以用一個跨國界嘅方式咧，炮製一個非常之大型嘅音樂電影啦。愛情來的時候咧，相信好多朋友都非常之期待啦。喺今個星期日晚咧1月26號嘅晚上咧，就會全球首播㗎啦。喺翡翠台同埋高清翡翠台嘅晚上8點鐘咧，一連4個星期日咧就會同步播映㗎啦。而且咧更加會喺中國內地啦、台灣、馬來西亞、新加坡、日本、韓國、澳洲、新西蘭、美國、加拿大、英國同埋歐洲等地播放嘅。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嘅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助理總經理歐偉林先生上台咧，係為我哋致辭㗎。We now invite Mr. Peter Au, Assistant General Manager of TVB, to give us the welcome speech. Mr. Au, please. 大家好，歡迎你哋喺呢度。我特別要多謝環亞傳媒集團同埋佢哋嘅主席林建岳博士。冇你嘅支持，冇你嘅各方面嘅支持，呢件事一定唔可以成功。多謝你。喺呢度，我特別要多謝一位同事，就係我哋嘅 TVB 嘅 Non-Drama 嘅總監余永山小姐。由開始一個咁細嘅 project 變成今日一個咁大規模嘅製作，我相信佢絕對非常之有膽量，好有野心，亦都好有好前衛嘅前見，所以先至會做到今日呢個 project。期間一定一啲都唔容易，非常之困難。我仲要多謝我哋香港嘅製作團隊阿亮同埋我哋一班同事，辛苦晒。還有我們台灣製作的同事，你們辛苦了。還有台灣的演員，感謝你們。還有小農，你在在哪裡？真的辛苦你了，真的。沒辦法，我不知道你有沒有聽過這個說法，就是我們前一輩子一定做了壞事，這一輩子就要做電視，沒辦法啦啊！Thank you so much。多謝晒歐偉林先生為我哋主持。跟住落嚟呢，我哋要進行呢愛情來的時候嘅首映儀式啦。有請我哋嘅主禮嘉賓，電視廣播有限公司總經理鄭善強先生。Mr. S.K. Chang, General Manager of TVB. And Mr. Kim Chun-ki, Vice President of KBSN. 環亞傳媒集團有限公司主席林建岳博士。Dr. Lim Kin-ok Peter, Chairman of Media Asia Group Holdings Limited. Ms. Hugh Shu-yan, Head of Sales, Chinese Channels TVB Media Sales of Astro. And last but not least, Ms. Lee Shu-hui, Head of Media Business Unit of StarHub. 有請5位。歡迎晒咁多位，一陣喺我哋數3聲之後咧，就麻煩大家同我哋拉一拉杆㗎嘛，為我哋正式咧係展開呢個首映儀式啦。Are you ready, ladies and gentlemen? 1, 2, 3.
照顧你啦。究竟你想去邊度咧？其實咧，我係導遊，唔係伴遊。都過了3年了，珊，你可以不要生氣了嗎？李先生，我係 Kelly。我不是說過會等你一輩子？點解個天你同我開一個咁大嘅玩笑？我而家好幸福啊！我仲有幾日就要結婚，我老公喺屋企等緊我，唔係你女朋友啊嘛，係咪？我話結婚啦，好唔好啊？我最中意城市裏邊嘅燈光，感覺好似永遠都唔會有黑暗。如果我哋冇咗記憶，到底愛仲存唔存在？咁啊，首先有請咧就係拍攝嘅《愛情來的時候》馬來西亞篇嘅，我們有請溫昇豪跟徐子珊，歡迎晒。Hello， 徐子珊同埋溫昇豪，你哋好。Hello。好，想問翻阿徐子珊先啦。嗱，今次咧去到呢個馬來西亞拍攝啦，同呢個台灣嘅演員啊溫昇豪合作啦。你同佢有冇擦出咩特別嘅愛情嘅火花咧？其實好特別嘅，真係好似同佢係好似識咗好耐咁樣樣嘅。因為其實我仲記得我哋第一日去到對稿咧，夜晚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已經好有默契，好多嘢我哋嘅想法好近。咁啊，亦都係一路拍嘅時候，其實因為我哋好多感情戲，咁所以其實真係好感恩一件事，係因為你好難得遇到個演員，你真係一埋位，大家就好夾咯，可以係啊。咁我哋已經傾好，希望下次再合作。係。咁我問下 James 呢，剛才 K 就是說跟你的默契是非常好，那你們合作的時候有什麼特別難忘或者是有趣的事情跟我們分享一下呢？特別難忘就是非常累，一天平均大概工作18個小時以上，20億，18到20個小時，所以花很多體力。那我們兩個因為默契很好，所以我們在劇情上面的討論也是希望說能夠再多加一點，或者再更用力一點。但是因為時間跟體力的負荷非常大，但是我剛看的片花，我覺得非常好，感謝導演的用心，謝謝。對，看起來很感動，好漂亮的。係啊，雖然即係拍攝嘅時候大家用咗好多力啦，但係見到個成果咧，絕對係值得嘅。我哋好期待就係會係第一輯咧就播出嘅，就係今個星期日晚啊嚇，1月26號。好，喺度再次俾啲掌聲，徐子珊同埋溫昇豪， Thank you，多謝你哋，謝謝 James。送俾你㗎，我唔使2錢，我哋結婚啦！點解得一支嘅？每年加一支，10年後先送11支俾你，到時我就會向你求婚。跟我永遠在一起吧。新加坡籍香港警察。佢係公主。喂，你收聲！我再俾多次機會你，都係咁嘅啫。
呢個時候我哋有請新加坡篇嘅4位演員一齊上台啦，分別有馬國明、佘詩曼、陸永同埋童冰玉。首先就同阿佘同埋阿馬明傾下偈先啦。我想問翻啦，阿佘，我見到你頭先拍嗰個愛情片咧，點解無端端有個開槍嘅情節喺裏邊好嘅咧？ elegant 嘅喎嚇。因為我個男朋友同我分手啊，咁跟住我就有好多幻想嘅畫面，我想殺死晒佢哋，咁就比較唔現實嘅。咁導演就想用啲誇張啲嘅手法去表達咁樣嘅，係比較搞笑係咯。去到呢個咁遠嘅地方拍，唔係香港拍攝啦。呢個即係關於愛情嘅故事，同阿佘有冇擦出啲咩特別嘅感覺先？我想問下。其實好得意，因為我拍嘅時候，因為始終我初收劇本呢個係因為係愛情來的時候係一個愛情嘅戲嚟噶嘛。但我頭先睇預告，點解變咗驚慄片？但係我覺得好得意咯，好得意。就係咁先至引人入勝啊！冇錯，咁樣先吸引到人睇。究竟點樣愛情片法咧？咁樣。好了，我問下童碧如小姐啦，嗱，你這次跟我們香港的演員去合作，有什麼特別的感受呢？他們跟你的合作有沒有很有趣的地方？咁我對阿佘嘅印象真係好深刻，係因為第一次見到佢其實有啲驚㗎，因為阿姐，我就會覺得唔係真係一個偶像嚟㗎。咁同佢拍嘅時候，第一場戲呢，我哋就因為係情敵啊嘛，所以就變成佢就一開始對我佢就要好惡。咁佢就攞晒啲武器，大家睇到啲好兇狠嘅眼神啦，好多啊老鼠係啊，佢就有槍好兇狠咁樣對住我啦，係啦。咁問下阿陸永啊，今次我見到你喺一個即係電影裏邊咧，你係好似着住啲實 Q 制服嘅喎。其實我係飾演一個香港籍嘅新加坡警察。但係又着住一套香港食環署職員嘅服裝嘅。咁你究竟係咩身份？個身份好特殊，總之我又同愛情冇關嘅。其實你係 ICAC 嚟嘅，係我淨係負責出嚟就喺度阻住佢哋啊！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浪漫又恐怖嘅一個微電影，咁我淨係負責做咗恐怖嗰 part 咯。哇！咁我真係好期待呢個新加坡篇嘅愛情來的時候喎。經歷愛情加少少搞笑，即係好似個全盒咁樣啊！即係好多嘅元素都共冶一路啊，可以話係。冇錯，咁啊第2個星期日咧就會播出㗎啦，我哋好期待。唔該晒4位 ，Thank you，Thank you。我想學韓文，我要喺3星期內學識一般隊形。識聽咁識講。呢個幾多錢？韓文點講啊？有冇貨話點講啊？我識幾條點講啊？喂，今時今日咁樣服務態度，我點得㗎？的士，係咁有才華，你唔會明一個中學畢業嘅港女喺香港生活係幾難嘅。팬다 여보 기분이 안 좋을 때 항상 여기에 와요. Yeah, place to forget. 媽咪，呢度好凍啊！我決定返香港啦，我聽日4點機，你會唔會送我走㗎？為何未結束？我要是能哭，應該對誰哭？將自願的心掉進盒間。你愛得熱，可惜我的心很凍，真怕在長夜撲風。離開便英勇。頭先就見到好多好凍嘅景啦，個場景啦，同埋都幾浪漫嘅感覺啊！係啊，同埋我見到阿嘉欣可能喺裏邊嘅演繹咧，可能都要用好多嘅力量，或者有啲都幾歇斯底里噶嘛。不如呢個時候咧，請韓國篇嘅2位演員上台同我哋傾下偈啦。有鐘嘉欣同埋嚟自韓國嘅呢位演員啊，就係有嚴勝勳、雍聰煥，有請2位。
Hello，嘉欣你好。先了解下嘉欣先啦， Hello，因為我知道嘉欣喺拍呢個微電影嘅時候，其實佢都孭住另外一套嘅 drama， 都好忙啦。咁啊，都係抽咗幾日嘅時間，好即係趕急咁去拍攝。但係點樣個交流方面可以突破到咧？同埋你一起初嘅時候對言語方面都有啲擔心嘅喎，係咪啊？我好開心可以同阿袁正芬啦，同埋佢經理人啦，同埋我哋嘅少少嘅同事們呢，就一齊去食咗餐飯，去了解對方。跟住原來發現，咦，原來啊芬芬呢係識英文㗎，所以就可以用英文同佢溝通咯。其實今次去到韓國取景啦，同埋呢個韓國男星合作啦，你自己喺演繹方面咧，同埋你參與會唔會個感覺哇好大分別，好唔同會係？我好開心，今次咧我喺芬芬啊同其他韓國演員身上咧學到嗰種專業嗰種精神。同埋佢哋真係好勁嘅，係一剔過嘅可以，好自然咯，真係做得好自然，我都喺佢哋身上學到呢樣嘢。Well, so I'd like to chat with Yoon Chung-hoon as well, because Linda says she's really inspired by your professionalism and how you actually motivate her to do all the reaction very naturally. So how do you feel about this cooperation? 저는 아무래도 이제 다른 나라랑 같이 작업을 해서 굉장히 좀 새로운 면도 많이 느꼈고 또 재미도 많이 있었는데요. 일단은 가장 문제가 됐던 게 이제 언어의 문제였었던 것 같아요. 아무래도 드라마 자체가 이제 린다는 광동어를 하고 저는 한국말을 하고 중간에 영어가 좀 섞이긴 했었어도 서로 무슨 말 하는지를 잘 못 알아듣는 부분이 조금 힘들었었던 것 같아요. 其實你覺得同阿芬芬合作啦，即係韓國男星大家都覺得好靚仔，你覺得佢邊個部分咧係最吸引到你嘅自己？邊個部分最吸引我？眼神啊，眼神，同埋佢啲頭髮啊。佢頭髮，佢啲頭髮啊，唔知點解。好濃密啊，因為好韓國啊，即係同香港。即係嗰啲音啊，咁樣嗰啲咧，我唔知啊。好，喺呢個時候，我哋俾啲掌聲鐘嘉欣啦，同埋阿芬芬啦。Thank you。袁正芬，多謝你。我好期待睇呢個韓國片嘅《愛情來的時候》，因為佢哋特別留意芬芬嘅髮型同埋眼神。係因為佢哋傾偈嘅時候，覺得佢哋已經好熟悉同埋好有嗰種嘅默契喺度啦。僕は陳大天です。台灣から參りました。和平一號，無論用乜嘢手段都要得到配方。你唔好忘記，你只係一個三流嘅麵包師。咁我咯，我哋一人嘅配方點可以傳俾我？お願い、1週間だけ偽装結婚してほしい。私が正式に10代目を継いだら、あなたを自由にしてあげる。よろしい。喜ばない。好，跟住落嚟啦，就要請埋日本篇嘅演員上台咯。冇錯，日本篇嘅啦，我哋就有請咧係王祖藍、黃智賢同埋係池端寧明嘅。你哋好 ，hello。有冇問翻頭先嗰條問題先啊？問翻你覺得黃智賢邊個部分最吸引係咪？有冇問翻佢覺得我哋身體上面邊個部分最吸引？好，我一陣用日文嘗試問下佢。好，喂，咁不如同阿祖藍同埋阿智賢傾下偈先啦。今次去到日本拍呢個日本篇嘅愛情故事咧，自己覺得最難忘嘅地方喺邊度啊？我幾乎有90%嘅對白都係講日文。咁出發嘅時候我係一句都未識嘅，所以去到即刻搲住個翻譯係咁練係咁練，但係去到現場都會係咁 NG， 因為好難應付。咁好多謝公司俾我咁嘅機會啦，一個好嘅體會。有邊句最難講嘅係？第一句講嘅咧就叫做烏老細，係咩意思咧？大家靜一靜。大家因為我要講對白，烏老細，同埋要集中。呢個係我最記得㗎啦。好咁啊，祖藍啊，頭先好似都有啲搞笑，又係要扮下女人嘅喎，你離唔開呢一樣嘢嘅喎。我最難忘咧係日本嘅飯盒。
係啦，我覺得公司係好應該學習嘅。咁嗰啲吉列豬扒啦係好好食啦，咁每樣嘢都好精緻啦。從個飯盒已經見到咧，成個製作係幾咁認真啊！即係除咗話飯盒之外咧，你見到我哋呢一個劇咧，就我喺 TVB 裏邊咧，又演嘅喜劇啦，又演嘅悲劇啦，有一樣嘢未演過係卡通片。呢套係卡通片，呢個點解咧？其實咧係一個卡通片形式嘅一個愛情劇嚟嘅。咁啊頭先嗰度，因為大家見到我哋啱啱拍咗新鮮滾熱辣翻嚟啦，其實一路後期咧仲會加好多卡通嘅效果落去啦，同埋完全係發揮咗我由細到大咧睇咁多日本卡通片嗰種感覺。我唔單止係好似阿 Ben 咁樣講日文啊，淨係好似啲日本卡通片咁嘅。好誇張嗰啲，其實好多種文㗎。佢咧講埋意大利文嘅。不過全場係得佢一個人識嘅啫，嗰啲意大利文。好開心。可能會唔會被刪減啊？咁你嘅意大利文應該唔會嘅，好過癮。最緊要加字幕。最過癮嘅地方都留晒喺度，最重要都係個飯盒，好好食嘅，真係好好食。問下時端明明啦，嗱咁同我哋兩位嘅香港演員合作啦，咁一位咧就即係好嚴肅，係即係好型仔；一位就係搞笑嘅，冇錯，自己諗啦。係嚴肅同埋型仔。咁佢覺得有咩感受咧？你最喜歡我身體哪一個部分？對，他很想知道。对我来说，那个我拍的地方就是都是跟他一起拍戏，那个时候他的演是真的那么很好，很有意思。所以在那个时候我很紧张，那个工作人员都是香港人、台湾人，所以我一点点听不清楚。但是那个他的演是很有意思，所以他对我很帮助。那个是，所以我很喜欢你哦。你有一句一直都聽不明白，我問你電話號碼是多少，你一直都沒告訴我。但是我說那個你有女朋友是吧？係啊，啱啱李亞男喺嗰度經過，見到李亞男喺嗰度睇住。你嘅緋聞喺國際性上面都係非常之出名嘅。但是我在日本沒有女朋友。我知道。咁啊 Ben 其實喺呢個愛情嘅故仔裏邊咧，你主要都係同阿池端翎明有個愛情線噶嘛？我同阿炎亞綸對嘅戲多啲，同埋阿渡邊直美嘅戲多一啲。因為咧，我就係呢個和田家族嘅第二位嘅繼任人嚟㗎，咁所以可以講話呢個戲係一個瘋狂嘅喜劇，裏邊亦都隱藏咗一個重大嘅家族陰謀喺度。今日講好搞笑嗰啲豐富嘅一個故事。搞笑嗰啲我哋身上嘅，其實浪漫嘅愛情故事就係靚仔與豬扒，就係日本嘅渡邊直美同埋台灣嘅炎亞綸。話講起渡邊直美，我知道雖然佢今日就未能夠嚟到啦，但係佢都準備咗啲片段咧，同大家分享下㗎喎嚇。好啊，好啊，一齊睇下，不如好冇啊？大家好。渡辺直美です。皆さんどうもはじめまして。今回和田よし子役を演じました渡辺直美と申します。この映画がその日本のものしか私はわからないんですけど、すっごい面白いものになってると思いますので、もうぜひとも皆さんたくさんの方に見ていただきたいなと思いますね。で、私もまさかのこの海外の映画デビューということで。次香港行ったらもう多分ギャーってなるんじゃないかなと、すごいそれぐらいたくさんの方に見ていただきたいなと思いますね。だから私ももっとあのさんもおじさん役の方も女番長の方も皆さんと言葉が分かったらもっともっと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取れただろうなと思ったので、次もしやらせていただけるなら完全に広東語と中国語を覚えてもう一度皆さんとお仕事できたら嬉しいなと思いました。でその日はですねちょっと行けなかったんですけども、こうして VTR を送らせていただいて本当にありがたいと思っています。ぜひとも皆さん見てください。本日は本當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㗎。記住要尖叫歡迎佢，我哋下次嚇。係咯，即係 Ben 你喺呢個電影裏邊係同佢係一對嘅。唔係，都唔係親戚。嗱頭先嗰一段咧，佢講咧話二叔就係講緊我，講緊個女管家咧就唔係講緊佢，係講緊佢。其實阿祖藍先至係女管家。佢係渡邊直美嘅二叔，即係無論係點樣都好，我哋嘅戲都係有啲爭產嘅部分嘅。喺呢個時候，多謝晒我哋3位嘅演員同我哋分享啦，拍呢個日本片嘅《愛情來的時候》嘅一啲點滴啦，同埋一啲嘅趣事啊！好啦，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請嘉賓上嚟影大合照啦。首先有請咧我哋5位嘅主禮嘉賓，歡迎5位嘅主禮嘉賓。好啦，跟住我哋亦都有請我哋所有喺呢個
音樂電影有份演出嘅演員一齊上台影相大合照啦。咁繼續咧，我哋當然要有請咧，就係 TVB 所有嘅行政人員咧都可以上台係影相喎。Maybe also invite all TVB executives。好啦，喺台上邊啊，非常之熱鬧啦，不如喺呢刻咧，我哋進行一個簡單而隆重嘅祝酒儀式啦。有請咁多位嘉賓。冇錯，預祝咧愛情來的時候啦，為我哋全亞洲甚至乎咧係世界各地嘅朋友，中意電影、中意電視嘅朋友咧，都帶嚟啲新嘅驚喜嚇。Yeah! 1, 2, 3, cheers! 祝《A Time of Love》愛情來的時候，收視係創佳績。唔該晒大家，今日嘅首映禮咧已經嚟到尾聲啦，再一次多謝大家出席啦。記得留意1月26日音樂電影《A Time of Love》愛情來的時候嘅全球首映，多謝大家。Thank you for coming.